點解我哋睇下明明係 golf 嘅博物館，突然間會有羽毛球呢3個字嘅咧？原來咧喺好耐之前咧，Hello， 大家好，我係 Tuesday 啊，歡迎大家又翻嚟睇我嘅 Tuesday Channel 啦。今日咧就唔同大家去打 golf， 亦都唔帶大家去 shopping， 我哋做一啲文青嘅嘢，就係去行博物館啦。咁而家咧我就喺深圳龍崗區忍秀高爾夫球會附近咧，佢哋就開咗一個全中國唯一一個以高爾夫球為主題嘅博物館。呢個咧就係高爾夫傳承博物館啦。咁而家我哋就入去睇下究竟有咩嘢睇啦，跟我嚟。忍秀高爾夫球會咧，我就未嚟打過啦。頭先咧，我就係喺深圳嗰度啦，搭的士大概都需要1個鐘頭嘅車程先嚟到呢度噶。咁呢一個咧高爾夫傳承博物館咧，其實都開咗冇幾耐噶咋，好似係2023年大概11月左右先開噶咋。高爾夫傳承博物館咧分咗2個館嘅，一個咧就係中國館啦，另外一個咧就係世界館啦。咁我哋而家行嘅咧就係世界館。世界館入面有啲咩講嘅咧？世界館咧其實係有分咗5大時期啦，有講咗高爾夫咧大概400年嘅歷史嘅。咁呢個5大時期之外咧，其實亦都會講到咧，究竟點解會有聖 Andrews 啦？點解高爾夫球嘅起源係喺聖 Andrews 度起源啦？講下咧，以前究竟我哋係用啲咩嘢波啊、咩球桿啊去打高爾夫球咧？係啦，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先。我覺得咧呢個故仔咧好得意，佢呢個標題就寫住 Sunday Clubs。咁究竟 Sunday Clubs 係乜嘢咧？原來咧喺以前啦，教會咧係禁止信徒咧喺星期日嘅時候打 golf 㗎。咁點算咧？你都知㗎啦，我哋中意打 golf 嘅人咧就真係好大癮㗎嘛。咁總會有啲人咧就偷雞咧，就將佢哋嘅拐杖啦。或者應該係話將嗰啲球桿咧變成一支拐杖咁樣帶出街，咁喺公園啊或者草地啊，趁冇乜人為意嘅時候咧，就抌低個波，然之後咧就打幾球。咁但係咧，原來點解話佢哋唔俾人哋打 golf 咧？咁打 golf 嘅後果又會點咧？咁我哋就可以睇下呢幅畫啦。咁當時一啲畫家咧原來都畫咗出嚟咧，因為即係蘇格蘭嘅教會咧禁止人嚟打波啦，咁呢2個人大鑊啦，打波喎，咁俾啲教會嘅人見到咧，咁就係捉咗佢哋去坐監。所以你話佢哋係幾咁鍾意打 golf 啊？即係情願就可能要坐監都要打波，真係好神奇啊！可能咧，你哋有啲人咧都去過呢個聖 Andrews 嘅球場㗎啦。咁但係咧，你哋係咪又會知道點解蘇格蘭嘅會有呢個 golf 嘅起源咧？原來咧就係因為咧蘇格蘭嗰個地理位置啦，同埋個氣候咧係令到有 golf 嘅。咁因為佢哋咧原來咧冬天咧就唔會點樣落雪啦，而夏天啊、秋天啊、春天咧，佢哋個日照時間都好長㗎，會夜晚9點到10點咧都仲會有陽光㗎喎。咁所以咧就好適合佢哋放工打 golf 啦。咁就係因為呢啲咁獨特嘅條件咧，就令到高爾夫球咧喺聖 Andrews 呢度起源啦。點解我哋睇下明明係 golf 嘅博物館，突然間會有羽毛球呢3個字嘅咧？原來咧喺好耐之前咧，高爾夫球嗰個波咧就唔係而家我哋打嘅 golf 波嚟嘅，原來係羽毛球，係一個咧用皮製咗個皮啦。
然之後咧就塞咗好多羽毛咧入去做填充物嘅一個波，咁咧就好似咁樣噶啦。咁因為咧羽毛夠輕啊，所以咧佢哋打波嘅時候咧個波就可以飛得遠啲啦。咁古代嘅時候喺1618年嘅時候咧，仲未有橡膠嘅出現啦，科技亦都冇咁發達，咁所以咧佢哋最初頭咧原來就係打羽毛球啦。除咗最初頭咧，原來我哋唔係打 golf 波之外，係打羽毛球咧。其實呢啲咧就係最初頭人哋打 golf 嘅一啲 clubs 係咁嘅樣。我就會覺得咧，佢哋好似而家我哋嘅 hybrid 啦。咁咧，但係其實佢哋呢啲個樣啦，就係令到佢哋有個名嘅，叫做長鼻子球桿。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佢哋似個長鼻子咧？最初佢球桿咧就係一啲長鼻子球桿啦，都係一啲用唔同嘅木去組成嘅一啲球桿嚟嘅。跟住之後咧，喺1850年左右咧，先出現一啲鐵桿。但係呢啲鐵桿咧其實都唔係我哋而家打嘅鐵桿啦。點解咁講咧？其實點解會有呢啲鐵桿嘅出現咧？都係因為咧，佢係要救波嘅攞嚟。咁有啲車，佢哋嗰啲車坑咧，好幼咁樣攝咗啲波落去，咁點算咧？佢哋就用一啲鐵嘅球桿咧，去將佢救翻起。其實咧都有啲似我哋而家係 chipping 啊，即係 chip 翻起個波出嚟去救翻啲波咯。呢支 putter 嚟喎，呢支咧係早期嘅光面 Y 撥字推桿，係1900年代左右嘅。咁點解要講呢支桿咧？原來咧以前嘅球桿咧推桿咧係直嘅，係就條頸唔會歪咗嘅。咁點解咧佢嗰個會歪咗咧？原來咧就係據聞啊，就係因為咧蘇格蘭著名嘅一個職業球手啦，小威利帕克嘅一支推桿咧，原來係俾一架馬車剪過之後咧，條頸咧就歪咗啦。跟住咧，佢再用嗰支球桿去打波嘅時候咧，就好神奇喎！嗰支球桿打波咧好直嘅喎，咁佢咧就覺得，原來咧嗰支球桿嗰條頸歪咗咧，反而咧係有助佢推桿推得直咗嘅。咁所以自此之後咧，我哋好多時啲球桿嘅演變咧，都係根據呢一個咁樣嘅意外，就變成而家嘅推桿啦。呢度啲鐵桿個桿身，唔係嗰個 club face 咧，好得意喎，好似咧啲鑊鏟啊，或者咧啲羹咁樣嘅喎，有一啲好似梳咁樣啦。咁點解會有呢啲咁嘅即係咁珍藏嘅球桿喺度咧？原來咧呢啲咧都係被 patent 咗嘅球桿嚟嘅，但係咧通常呢啲球桿咧未正式即係生產嘅時候咧，已經俾呢個皇家古老協會啦，或者係美國高爾夫協會咧，就已經係話咗佢哋違規啦。咁咧，你一俾人話違規咧，咁啊仲有邊個人會買咧？咁所以呢啲咧，其實就變咗一啲收藏家咧嘅收藏品啦，都幾得意。唔知呢個好似羹咁樣咧，唔知個波可以打我幾遠嘅咧？所有嘅展品啊、收藏品啊，其實都由咧邢文君先生啦，同埋咧美國已故嘅收藏家咧 Ted Herbert 去奉獻俾我哋睇嘅。咁呢一啲展品啊，同埋呢一個即係博物館咧，都係免費入場㗎，咁都好值得大家嚟睇。好啦，啱啱咧就行完呢個世界館啦。咁呢個世界館咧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咁但係我都行咗1個鐘㗎。因為咧我都好中意好仔細咁睇佢啲故事啦，同埋咧我覺得咧佢令到我咧更加認識究竟高爾夫球咧係點樣發展，由最初頭係由羽毛波開始打，到而家究竟點解啲球桿變到而家咁嘅樣啦？咁我都覺得係非常之有趣，同埋都值得大家嚟呢度睇下㗎。嚟到呢個中國館呢邊啦，我哋入去睇下有啲咩睇先。
中國館呢邊咧，同頭先世界館嗰邊有少少唔同。中國館咧係以中國唔同嘅城市咧為一個背景去講述咧中國高爾夫嘅歷史。咁因為咧大家都知道，其實中國嘅高爾夫歷史咧其實個時間唔長嘅，咁啊大概有150年嘅歷史啦。咁由呢度咧就會講最初頭係由邊一位英國人啦或者外國人咧去帶高爾夫嚟呢個中國呢個世界嘅。咁亦都會講咧中國一啲簡易嘅高爾夫球場嗰時係點樣起啦。咁啊喺呢個戰爭嘅時候咧，又會經歷咗啲乜嘢啦。咁呢一啲嘅背景資料咧，其實都係靠一啲高爾夫歷史學者啊，同埋一啲收藏家咧，去四出去揾一啲報章啊、一啲報導啊、一啲相片啊，或者係 even 係一啲廣告嘅宣傳物啊，咁樣去拼砌翻呈現一啲中國嘅高爾夫歷史俾我哋睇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度都非常之有價值嚟參觀。頭先咧就行完博物館啦，咁咧博物館有世界館同埋中國館啦。咁咧我就中意，其實兩個館我都中意。點解咧？因為咧即係其實平時咧都冇乜機會可以接觸咁多關於高爾夫球歷史嘅嘢。咁而家好好啦，呢個高爾夫傳承博物館咧係免費入場嘅，咁所以咧就非常之好咁樣可以展示咧，究竟其實高爾夫球由最初頭係點樣演變到而家咁樣嘅咧？究竟將來我哋可以發展成點樣咧？咁我相信咧，大家如果係中意高爾夫球嘅話咧，都好值得嚟呢度睇㗎。咁同埋咧，佢係喺呢個忍秀高爾夫球會裏面嘅。咁高爾夫球會呢度咧有一個好靚嘅酒店啦，同埋亦都有得打波㗎。忍秀高爾夫球會咧，其實咧就係全中國頭5位嘅高爾夫球場嚟嘅。咁我希望咧，我遲啲都會嚟呢度打返場波啦。好啦，下次再見啦！記得咧要 subscribe、forward 俾朋友睇、like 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啦。拜拜。